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素食 Happy Day。今日煮嘅素菜係葡汁四蔬，一齊睇下有乜嘢材料。葡汁四蔬嘅材料，我今日就係用咗番茄仔、薯仔、椰菜花、西蘭花，或者用其他嘅蔬菜都得㗎，自由配搭。做葡汁嘅材料：黃薑粉，我呢一包係10克嘅，仲有椰漿，呢盒係200ml嘅，用任何牌子嘅椰漿都得㗎喇。牛油，我呢度係20克嘅，呢嚿係有鹽牛油，用有鹽冇鹽嘅牛油都得㗎喇。麵粉又係20克嘅。用低筋麵粉或者係整中式包點嘅麵粉都得嘅，有盒鮮奶啦，鹽1/2茶匙，糖3/4茶匙。陣間煮完個葡汁之後試下味，如果覺得唔係好夠味，就再加糖同鹽啦。切咗個西蘭花。自己想食幾多就切幾多出嚟啦。如果係覺得個椰菜花都係大個呢，可以再喺中間呢度劏開佢啦，喺個框嗰度切落去。攞去洗下佢啦。呢個框都仲有用可以食㗎喎，下一次教大家我嚟整個炒素雞啊！切埋個椰菜花啦，下低呢啲葉仔清晒佢先啦。就可以切我哋要嘅部分出嚟啦，都係好似切西蘭花咁樣切啦。跟住薯仔刨皮同埋切粒粒啦，煲滾煲水，落啲鹽落去啊，烚下啲薯仔，烚佢大概4至5分鐘啦，加啲油落去。將已經洗好嘅西蘭花、椰菜花搦落去，水滾返之後，大概係渌佢1分鐘左右啦。西蘭花同椰菜花呢渌咗1分鐘啦，而家可以熄咗個火，將啲西蘭花同埋椰菜花倒起佢。而家係將啲椰菜花、西蘭花用水沖下佢。我唔記得預備一啲冰水啊！如果有冰水呢，好似上次整釀豆角咁樣，用冰水浸下佢就得㗎喇。唔記得預備，唯有咁樣用啲水喉水沖佢一沖啦，等佢快啲降溫。用一個好慢嘅火，溶咗嚿牛油，倒啲麵粉落去炒下佢，都係用最慢嘅火炒啦。加埋啲黃薑粉落去，而家係聞到啲黃薑粉嘅香味啊！加啲椰漿落去，逐少加啦。呢一個椰漿個濃度好似好高咁樣啊！真係椰漿啊！慢慢煮開啲麵粉啦，有啲麵粉粒好難搞得佢溶啊，我就出貓咁樣揾個架隔下佢，
繼續加埋啲鮮奶，將頭先預備好嘅鹽同埋糖加晒落去啦。煮溶啲糖同鹽之後咧，就試下夠唔夠味啦，唔夠味咧就再加啲落去啦。可以鹹翻少少，加埋西蘭花落去啦。煮佢一陣間啦，煮佢2分鐘到啦。落埋啲番茄仔落去啦，番茄仔好快熟啊，煮一煮佢就得噶啦。可以上碟啦。蠔汁4蔬完成咗啦，試下先。好重黃薑粉味啊，好香啊，又有啲椰汁味。如果係鍾意食辣嘅朋友，翻些少咖喱粉落去都得㗎。希望各位喜歡今日嘅蠔汁4蔬啦。我繼續食嘢啦，祝各位 happy 每一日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